早晨，一早就嚟行街市啊！3日一墟，今日又係墟日，你睇下幾熱鬧。而家都7點鐘未到啊，就開始全部擺晒出嚟啦，好熱鬧噶。4蚊喎6蚊呢姨，而家係咪4蚊嘅？係啊，你把那個袋子包出來就可以啦。4個半，10蚊多謝，9個8，記潮開湖啦，啱先啲咩啦？喂，點解菜唔菜㗎靚？嚇，點解啊？菜啊，做咩唔菜啊？蘿蔔葉啊呢個。佢入嚟啦，入咗嚟啦。3，請您用餐了。A114。以前我就中意食，而家睇到有啲驚。蟲蟲，小蟲係咪嗰啲啊？禾蟲啊，150一斤，佢價錢就唔貴啊。10蚊會仲係250斤啊250啊！我有9年啊，前年啊，前年嘅煎到得19斤。呢度餃子就好食，仲有咩啊？蝦餃，一大堆嘢，蝦餃都好好食㗎。你撈下佢，睇仔有冇湛江咁靚啊！係啊，佢呢啲唔係嗰啲，呢個係嗰啲。得㗎啦，撈佢 OK。應該冇湛江嗰啲喎。睇到咪一嚿嚿。通常都係凍嘅，不過佢嗰啲就比較長身咯。你去粵西食嗰啲就即係冇咁薄，佢又個油香。咁呢個你睇下，即係佢香唔香？香唔香啊 OK 啊。嚇 OK。都可以。冇嗰啲油香啊。嗯。咁啊，撈粉你一定係過粵西嗰邊食㗎啦。陽江佬啊食豬腸碌嘅，陽江嗰邊就咁啊去到粵西嘅撈粉就好出名啦。嗰啲油香啊！好唔該。芋頭糕點解成粒嘅？芋頭糕，哦，佢成個蒸啊嘛，幾靚啊！蝦餃靚啊！第一時間要試一試佢。蝦餃永遠都係最靚嘅，係咪細粒咗啊？係嘛？我覺得好似係喎。今日有個新品種啊，係咪香芋？好香啊！芋頭糕係嘛？好粉啊！係啊，呢個新品種啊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細咗啲啊！細咗啲啊！
咁都俾你發現？唔係嗰個以前有食開嘅，睇落去真係細啲，你都發現到啊！嗱，啲蝦都大。仲係好多蝦嘅，味道幾好，一樣嗰啲味道。你睇下啦，呢個叫咩果？你咬開睇下，唔係白果啊，呢嗰邊唔同個叫咩果？未食過啊？呢個唔係栗子嗱，咩？我唔知叫咩果，唔係栗子嚟嘅。咁得意嘅？嗰邊咁大啦嘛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唔知咩，係咪栗子嚟㗎？唔唔係啊？係呢度嘅一種叫咩啊？嗰種叫咩果啊？好似栗子嘅嗰時我真係鄉下佬喎，真係唔識啊！唔知叫咩果啊？叫咩？食得落食過嗰啲。哇，好粉㗎喎！係啊，好粉啊，有啲似栗子，但係唔係栗子。啲魚仔都好粉啊！我叫唔知咩果啊？問下姐陣間。哇，好味啊！好似栗子啊，好啊！唔知叫咩果？嗰啲黑色嘅有皮嗰啲叫咩？我好似冇見到有韭菜韭菜啊即係平時食開韭菜餃㗎嘛？呢個芹菜，芹菜冇魚啊！係一份。你單身唔夠食，又加咗個藥膳雞腳，豆角仔啊！呢個係嘛？呢個做得幾好嘅，好有特色嘅，係啊，做得好有特色嘅。呢個好食啊！啊，好地道嘅味道啊！有少少辣椒嘅，啲雞辣味啊，幾好啊！啲味道配得好，好多油。係啊，佢剪到啊，好香啊，好食啊！你鹹水果整呢個唔甜。係啊，佢油溫火候控制得好啊！叫咩果啊？呢個叫鳳眼果，紅眼。係咪呢度㗎？本地㗎？係講好本地嘅人叫啲貧婆嘅。哦，有啲人叫貧婆嘅啫，我知啊，我知啊，哇，好食喎！我哋食晒咗都唔知係叫咩果，想知道嘅啫。唔該你。哦，有啲人叫貧婆嗰隻，貧婆我知啊，啊，咩嚟㗎？個包嚟㗎。哦，我以為你哋自己訂製嘅咩包嚟㗎？叫咩包啊？我睇到好得意啊，蛋糕一樣喎，係嘛？幾可愛。哦，梳芙梨，係唔該你。哇，真係幾得意。係咪好抵食？飽飽，要打包啊？打個肚度去。